咁我今日咧就教你點樣用截圖，但係咧我今日咧就會用 iPhone 去介紹俾你識點樣做截圖嘅。咁啊 iPhone 咧其實有一種方式去做截圖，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咧你就撳呢個嘅 Power Button 啦，即係呢個嘅 Lock Screen 啦。嗱，你會見到可以 lock 咗電話嘅。咁咧就之後咧就加埋咧就係你嗰個嘅聲音啦。OK， 你會見到呢度有個聲音較大聲，兩個一齊撳。OK， 咁你見到截圖啦，你會見到下邊咧就有個框框咁樣嘅。OK， 咁咧我有個框框之餘咧，我可以咁樣拉嘅喎。咁你見到咧係喐嚟喐去嘅，我就可以開其中一個嘅 chat 啦，即係呢個嘅通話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可以一放咧就可以做到一個截圖啦。喺下邊呢度咧有個 send 字，咁你咪 send 出去咯。咁啊當一個發短信咁樣 send 出去，咁個截圖咧就 send 咗出去噶啦。就咁簡單啦 ，OK？ 咁咧有兩種方式咧係可以做截圖，而將嗰個截圖咧去改寫嘅，可以畫啲嘢上去嘅。咁嗰個咧你就將佢咧校翻大佢啦。我意思就係話咧，因為而家個截圖咧係咁細嘅，去到個 corner 位，所以你乜嘢都 edit 唔到。而家咧我想將佢咧 edit 佢啊嘛，所以你將翻個截圖咧校翻大佢。咁樣點樣校咧？你就去設定嗰度啦，即係呢度設定一個 setting 啦。OK， 去個設定，跟住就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出翻去，咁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個咧就係一般，見唔到？咁去到一般之後咧，去到最下邊應該有一個叫做截圖嘅，係啦，呢度 OK， 見唔見到有個截圖嘅？咁咧我哋就入去呢一度啦，就將佢咧係全個畫面啊開咗佢。開咗呢個佢，開咗呢個之後嘅話咧，如果你而家你做截圖咧，就變咗成個畫面啦，就咁樣樣啦。咁而家咧，你係可以畫啦，你可以圈咗佢啦，見唔見到？或者咧，如果你係想分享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就咁撳呢個掣分享啦。咁你可以分享俾邊啲人啊 ？OK， 多過幾多人啊？你自己可以揀啊，唔係齋 WhatsApp，但你可以分享俾好多人。整完之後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即刻敲走咗佢，變咗咧呢個截圖咧就唔會儲住喺你個電話裏邊嘅。所以變咗，如果你中意呢一 part 嘅話咧，你喺個設定嗰度咧要改一改。如果你中意細嗰個嘅話咧，將嗰個掣咧就熄咗佢。咁所以變咗咧。呢個截圖咧，你就可以做乜都得咯，你中意較大細都冇問題咯。OK， 咁呢一個咧就另一個方式去做截圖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